我又儲咗一堆嘢去同大家分享，究竟呢堆嘢我會唔會回購呢？有興趣嘅話咧就睇落去啦。先嚟落妝嘅產品 Hero InMake 嘅眼唇卸妝液見過佢噶啦，咁呢支我係會回購嘅，因為我覺得佢落得快啦，落得乾淨啦，跟住唔太貴啦，性價比高啦，亦都唔肥膩。接住就係 KP 嘅卸妝油，咁呢一支咧我係會回購嘅，因為咧佢眼啦、嘴啦、面嘅妝容咧全部都落得到，而且好乾淨得嚟咧，佢仲有淡淡嘅玫瑰香味，所以你卸緊妝嘅時候咧就好舒服啦。過完水之後咧，亦都唔會好肥膩嘅，咁所以呢支咧我都好中意。洗面嘅產品有 Aquafolia 嘅 Cleansing Essence， 咁呢一支咧我梗係會回購啦，我用咗佢冇10年都有8年噶啦。呢一支咧我中意佢就係佢有保濕啦同埋舒緩嘅效果，佢仲有3種茶嘅成分咧可以抗氧化，洗完塊面咧非常之明亮，仲要佢清潔能力非常之高得嚟咧，唔會整乾你，因為咧佢仲可以洗走黑頭粉刺。洗完大概2個禮拜度咧，你會見到啲黑頭粉刺少咗之餘咧，皮膚係會細緻咗，所以呢一支我係非常之中意。另外有2款洗面產品咧，我係完全用唔到嘅，係 Mr. Honey 幫我用完嘅。第一款咧就係 Whipped 呢一個牌子，咁佢就叫做 Vegan Pack Cleanser 咁啊。呢一支咧其實佢好 fancy 嘅，佢擠出嚟咧係星星狀嘅，但係咧可惜用落我塊面度咧就令到我面紅，咁所以咧完全用唔到。另外咧呢一個就係我 Lush Review 嗰陣時咧都講過噶啦，就係佢嘅 Turmeric Roll 薑黃嘅洗面膏，咁但係咧呢一個咧我都係用唔到嘅。去到精華面霜類嘅產品啦，咁先講咗呢一組，因為佢哋一 set 嚟嘅，就係 CS12嘅 Infinity Aqua 系列。咁呢一組咧主打就係非常之輕盈嘅質感啦，咁所以如果我哋 Spring and Summer Time 去用咧，又或者你塊面係比較多油量，唔中意黐立立嘅話咧，呢一組係非常之啱嘅。佢主打就係保濕啦同埋舒敏，包括咧係譬如如果你有痘痘啊各樣嘢咧，皮膚發炎嘅話咧，佢都幫手舒緩嘅，而佢嘅質地非常之清爽啦，所以咧唔會令到皮膚咧係有負擔。咁呢一組咧我都用完啦，因為我皮膚偏乾啦，所以呢一組咧我自己就係春夏天去用嘅。如果秋冬天嘅話咧，我就會揀翻另外一啲比較豐盈嘅產品，所以呢一組咧我就會春夏天回購。另外呢一支咧就係 Aquafolia 嘅 Complex Gel， 咁呢一支咧就係精華面霜2合1，質地非常之容易吸收，好舒服，完全唔會黏膩。佢主打就係俾油肌啦，又或者咧會出痘痘嘅皮膚，因為佢主打嘅 function 咧就係疏通毛孔同埋保濕。用完佢一期咧會見到個油量少咗之餘咧，嗰啲痘痘咧唔會咧係咁 loop 啦，亦都咧個皮膚係比較明亮嘅。嗱，咁呢一支主打咧就係 Mr. Honey 用完，因為咧佢係會出油啦，佢又中意爽啦，同埋咧佢係會出痘痘。但係我都有幫手用咗1個禮拜嘅，因為我之前咧轉咗個洗面產品啦，跟住後尾咧就令到我好多油啦，同埋好多粒粒啦。咁我朝頭早嘅時間咧就係偷咗嚟用咧1個星期嘅。第一，佢幫我做翻水油平衡啦，補翻濕啦，跟住第二樣嘢佢幫我疏通翻啲毛孔啦，同埋抗菌啦，等我啲痘痘咧唔好再發作嘅。咁所以咧我係撻咗1個禮拜嚟用呢一支咧，我自己咧係唔會回購嘅，因為其實佢唔係好適合我嘅膚質。咁但係咧 Mr. Honey 就會回購啦。講開暗瘡咧，就有呢一支 Aquafolia 嘅 Anti Imperfection Gel 天然暗瘡啫喱，咁但係咧好耐先會見到佢嘅，因為一支咧係用好耐嘅時間，佢淨係用暗瘡嘅位置。呢一支咧佢就主打咧係幫手 KO 啲暗瘡啦，同埋 KO 個痘印嘅，所以咧淨係搽暗瘡嘅位置啦，搽到個痘印都冇埋咧就可以停手。最中意佢嘅地方咧係幾日之內咧可以令到嗰粒痘平復啦，亦都唔會令到嗰個位置非常之乾嘅，仲要佢可以減淡埋痘印，非常之方便。呢一個咧唔使講，就算我唔係成日出粒粒咧，我總有一支咧常備喺屋企嘅。年紀唔細就梗係要減紋抗老啦，係咪？咁就用 Wellmax 呢一支 Line Release Serum， 呢一支係舊版嚟嘅，而家出咗新版嘅啦，再強勁好多。呢一支咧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因為佢嘅質感非常之吸收，完全唔會黏膩，搽完好絲滑嘅，嗰個抗老減紋嘅效果咧都 very nice。咁但係佢新版咧變咗係2種 Botox， 所以我哋叫佢 Double Botox， 唔係一種係2種，嗰個質感係非常之絲滑啦，搽完之後咧係非常容易吸收得嚟咧，係見到咧嗰個毛孔亦都係細緻咗嘅。咁用完一段時間咧，嗰啲紋理咧亦都會被減淡，咁所以咧我用完舊版就即刻嗱嗱聲係繼續用新版咧，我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咁當然係會回購啦。眼霜我就用完 Polar 呢支 Eye Cream 啦，咁呢一支咧就係 cream 嚟嘅，咁我就係夜晚用啦。佢咧就
可以令到咧嗰個眼部咧係緊緻翻啦，跟住咧冇咁乾啦，整體望落去咧係會比較精靈啲嘅。呢個咧我係久唔久都會回購。我屋企有千萬嘅防曬啦，呢兩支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嘅。之前我已經 review 咗噶啦，我揾翻咧就擺翻喺樓下嗰度 just for 你哋參考啦。兩支咧都係韓國嘅，咁啊 Beauty of Joseon啦，同埋咧麗珠蘭，咁呢兩支咧都係精華嘅質地，都係 SPF 50+PA 呢個4個加啦，呢個就3個加啦，嗰個質感咧係非常之友好嘅。搽完之後就好似你搽精華素咁樣啦，吸咗落去之後咧完全唔會黏啦。咁呢兩支咧我終於都用完啦，咁會唔會回購咧？其實我想嘅，咁但係咧我屋企有千萬支防曬等住我，所以咧暫時都唔會回購住。去到 treatment 啊，咁咧我用咗一盒 Wellmax 嘅 Calcium Ampoules， 呢一個咧補水非常強，因為佢入面係5重玻尿酸嘅，佢亦都係安瓶啦，所以佢非常之濃縮，佢仲有 calcium 咧可以幫手碌住啲水分。呢個我逢親轉季咧都會用一個療程嘅，就係用2個星期停2個星期，再用2個星期咧為之一個療程。咁我之前已經做咗一個療程嘅啦，咁所以咧之後 anytime 咧我就可以咧拎翻佢出嚟咧，就係覺得乾嘅日子啦，或者冷敷 mask 嘅日子咧就去用嘅。因為呢一個咧非常之保濕之餘咧，你搽完之後第2日皮膚變得好滑啦，上妝好貼啦，之餘個皮膚係好明亮同埋飲飽水好彈嘅，咁我就好中意嗰個效果。所以咧如果有時覺得dry 地啊，又或者咧嗰期比較暗啞啊，冇時間敷 mask 啊，好趕時間啊，咁我就會夜晚咧用佢取代個精華素，跟住咧就搽翻個面霜，咁我第2日咧就可以靚住咁樣啦。咁呢一個咧我係一定會回購嘅。去到面膜眼膜類嘅東東啦，先講咗呢一個先 Everydance 嘅 The Special Mask， 呢一款咧我揸住嘅係舊版，佢而家出咗新版嘅啦，佢會涼涼地啦，佢亦都係好輕盈啦，唔會好焗，唔會好立啦。你敷完之後咧個皮膚咧係好剔透、好明亮嘅，咁我就中意嗰個效果，同埋好滑嘅。咁所以呢一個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咁我會唔會買新嘅咧？好大機會係會買新嘅去試下，睇下咧佢舊版好啲定新版好啲啦。另外呢一張 MTM 嘅 Hydrating Mask 啦，我都用完噶啦。呢一罐我好似未 properly review， 我遲啲會再 review， 因為咧我已經有一罐新嘅等緊我。呢一款就係 gel 狀嘅保濕 mask， 咁所以咧佢主打係保濕嚟嘅。咁如果你話唔中意 cream mask 好厚啊，但係你中意敷啲 gel 地，少少涼浸浸，感覺比較輕盈，過完水之後都唔會黏立，唔會有一陣嘢黐喺塊面度嘅話咧，咁呢一個係 good 嘅。都係嗰句咧，除咗貴之外咧係冇毛病，係佢補水咧都係 very nice 嘅。去到 paper mask 啦，咁講咗 Lululemon 先，因為之前做過個 post 咧，就喺 IG 嗰度同大家分享佢哋唔同嘅面膜啦 ，recommend 邊款冇咁 recommend 邊款啦，咁我會 link it down below 俾你哋睇嘅。我就用完呢3款嘅啦，咁我自己最中意邊款咧就係紫色 Exosun 呢一款，呢一個咧就係全效煥活再生面膜。Lululemon 嘅 mask 咧喺我度係冇敏感嘅，但係咧佢嘅續航能力唔高，咁因為始終佢好平啊嘛，所以咧佢嘅續航能力 last 到1日咁樣。咁但係如果你中意敷 mask 啦，又或者咧你覺得佢平咧，我敷密啲唔緊要嘅，咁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我自己最中意呢款嘅原因咧，就係我覺得佢保濕得嚟咧，佢係明亮，係做得好好，所以變咗咧呢一款咧，我係好大機會咧係會回購嘅。粉紅色同紅色呢一款咧都係保濕，個分別喺邊度咧？紅色呢一款咧個質感係會比較豐盈一啲，所以咧如果你係好乾嘅皮膚咧，紅色呢款會啱你嘅。普遍大部分人如果唔係好乾啦，又或者唔中意黏立嘅話咧，就高浮粉紅色可以噶啦。我自己都比較中意粉紅色，因為我就覺得佢質感輕盈啲啦，跟住咧冇咁黏立，咁所以如果我會買翻嘅話咧，我都會買粉紅色。另外一款咧就係泰國必買啦，就係 Her Highness 嘅白色盒面膜。咁如果你有睇過泰國必買嘅話咧，我就唔使多講啦，係咪？佢嘅面膜紙係非常之薄啦，非常之貼面啦，跟住精華素咧亦都唔會過分豐盈啦，佢做到保濕咧同埋明亮嗰個效果就 last 到幾日。咁所以咧我去親泰國都會買呢款咧，係一定會回購。最尾一款面膜咧就係雪花秀嘅 Concentrated Ginseng。咁呢一款面膜係好特別嘅，佢係喺你成個 skincare routine 咧最後使用，即係好似啲 sleeping mask 咁樣，但係你就唔使敷住佢瞓嘅，佢
佢係分開兩個部分啦，上同下，跟住你就搽完你嘅精華素嘅面霜咧，跟住你就搭呢個 mask 15至20分鐘，跟住 and then 咧你搣咗佢落嚟咧就唔需要過水，因為如果你過水嘅話咧就前功盡廢嘅啦。佢 suppose 咧就係最尾嗰個 steps 嚟嘅，搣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咧皮膚好光亮啦，好明亮啦，有翻個滋潤感。因為呢個 mask 嘅質感都比較厚啦，咁所以我完全唔會 recommend for 油肌啦混合性皮膚，我只係會 recommend 俾 dry skin 同埋 super dry skin 嘅啫。呢一款我自己都係會好乾嘅時間咧先至會用嘅，咁所以咧比較乾嘅日子咧我就會諗起佢想回購啦。咁但係咧如果唔係好乾嘅日子咧，我就完全唔會用到佢嘅。眼膜都用完 MTM 呢一款啦，咁咧佢係要配合呢一個精華去用嘅，跟住咧佢就有兩 pad mask 咁樣啦，一個咧就係 for 暗沉啦，另外一個咧就係 for 收緊啊保濕咁樣嘅。呢個組合咧各方面表現都唔錯嘅，咁但係我就唔長氣啦，因為我之前已經拍咗條片，我會將佢 link down below 咧俾大家。如果大家錯過咗嘅話咧，就可以去睇翻咧詳細 review。呢一款我暫時唔會回購住，因為我屋企仲有好多其他眼膜咧係要去測試。洗頭水護髮素就淨係用完呢一組啫 ，From Lush 嘅 Banana 系列。咁我仲有好多其他嘢用緊啦，咁所以變咗咧暫時唔會回購，但係我係 enjoy 嘅。咁呢個咧我都 review 咗㗎啦，我會 pop it down below 咧俾埋條 link 大家。我係 enjoy 嘅，我中意陣味啦，我中意個質感啦，跟住我中意洗完嘅效果啦。但係你話係咪好 miracle 咧？你由啲好叉開嘅頭髮跟住變成瀑布咁嘅樣咧，就唔係嘅。咁但係咧我自己都 enjoy 佢嘅質感。沖涼嘅產品有呢一支 Flying Fox。咁如果你係睇咗我好耐嘅話咧，你應該好耐之前嘅蜜蜜清咧成日都會見到佢嘅。我係用到佢咧係斷咗核唔再出嚟。嗰日我去 Lush 咧就見到佢有復刻版咧就買翻嚟，我係非常中意呢一個味道。佢洗完之後又唔會特別乾啦，咁所以咧我係好 enjoy 嘅。如果我行開見到嘅話咧，我都必定會回購。另外都用完 L'Occitane 呢一支沐浴油啦，咁呢一支咧已經改咗包裝，但係個餡係一樣嘅。呢一支我幾年前咧已經係用過噶啦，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嘅。唔好聽到佢油咧就以為佢冇泡，倒啲落個沖涼波嗰度咧，其實都係起到泡嘅。咁我中意佢個氣味啦 ，surprisingly 其實我唔中意杏仁啦，但係咧佢個味咧係唔一樣嘅。咁如果咧你冇聞過嘅話咧，我 highly recommend 咧你去鋪頭度聞下。另外過完水咧又唔會覺得好肥膩得嚟咧，又唔會覺得乾，咁所以咧呢一個我自己都 enjoy 嘅。如果你身體比較特別乾嘅話咧，我都建議嘅。咁呢一個咧我久唔久都會回購。去到洗妹妹嘅產品，你都見過無限咁多次㗎啦。Estée Lauder 嘅洗妹妹液1、2、3、4係用完4支啦。咁呢個咧就係同 Mr. Honey 咧一齊用完嘅。呢個可以日日用我嚟洗私密處咧，唔會乾，唔會痕到跳舞。佢仲可以咧 KO 嗰啲異味啦。佢入面仲有蘆薈咧幫手修復嘅。咁我就用喺私密處啦。咁 Mr. Honey 咧就用喺佢個 post sensitive 嘅胳肋底。咁所以 that's why 咧幾個月裏面咧我哋可以用完4支。韓國網紅品牌 Hatris 嘅 hand wash， 咁我呢一支咧就係 Hotel Wood 嘅味道。咁我中意咧佢個泵好優雅啦嚇，放喺個洗手盤嗰度咧好靚啦。佢泵出嚟係泡泡啦，好方便啦。佢個氣味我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嘅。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味嘅話咧，你可以揀第二個味。我覺得呢個 product OK 啦，佢又唔會特別洗到你對手好乾，但係又唔係特別保濕，即係我覺得中中挺挺啦。咁我會唔會回購？我都會嘅，因為我覺得佢啲氣味咧都 very nice。咁同埋咧，我中意佢個樽身咧擺喺度咧都好靚仔，咁所以咧我都應該係會回購嘅。呢一支 Clarins 嘅 Contour Treatment Oil 咧，如果你睇咗好耐嘅話咧，久唔時都會見到佢出現嘅，唔係成日，但係久唔時。呢一支咧我都枕住咧久唔時會回購嘅，因為咧就係幫手去水腫。Before 你去沖涼之前咧，我就會用佢咧係咁捽個頭啦，同埋大髀嘅位置啦。如果嗰期水腫得勁嘅話，沖完涼之後咧，其實你會覺得去 toilet 嘅次數係多咗嘅，所以咧我就覺得佢排水都唔錯，咁所以咁多年咧久唔時咧都會買翻嚟用。去到 cream 啦，講咗唔會回購嘅先，咁就係呢一款，佢而家都應該轉咗新包裝噶啦，就係 First Aid Beauty 嘅 Ultra Repair Cream。咁呢一款咧我愛嚟搽身嘅，咁其實佢係搽面搽身都 OK， 因為你見到佢咁大揸啦。但係我覺得搽身咧略嫌，我就覺得佢唔夠。佢搽完之後咧，好似隔一陣間我個身又乾翻咁樣，咁所以咧呢一款我係唔會回購嘅。呢一款咧就係 Vaseline 嘅，咁佢就係 Ultra Moisturizing Body Cream。呢一款我係會回購嘅，我亦都回購咗㗎啦。呢一個咧我就攞嚟咧搽我腳兩笪好乾嘅位置。雖然佢係有啲厚身嘅，咁但係你愛嚟搽身嘅好乾嘅位置嘅話咧，咁係 OK
OK 嘅，佢未去到黏立到一個點你勁唔舒服咯。續航能力高啦，佢厚身啦，我搽完之後咧唔會咧好快覺得乾啦，跟住好快覺得痕嘅，咁所以咧呢個咧我係已經回購咗噶啦。另外呢一個 Lush 嘅 cream 咧我都會回購嘅，用完晒我屋企啲 cream 之後，但係我仲有109,800支等緊我。呢一個 Lush 嘅 cream 咧佢叫做 Karma 係佢哋一個我好中意嘅味道，我覺得好舒服。跟住深刻咧，我搽咗呢個 cream 咧，我覺得我瞓得都係好啲，冇咁多起身啊扎醒。佢亦都唔係好厚身嘅 cream 狀啦，佢係一個咧好似 lotion 咁樣嘅，所以係非常之容易吸收啦，唔會黐立立啦。放我腳好乾嗰兩笪位置咧，佢都唔夠力，但係放我身嘅其他位置咧，佢係 OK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想揾一個香香地嘅 body cream 嘅話咧，要快吸收啦，好似 lotion 咁樣啦，咁亦都係個氣味好舒服咧。咁我覺得咧，你可以去 Lush 嗰度問下呢一款。去到 foot cream 啦，佢又出現啦 Estée 嘅 foot cream 呢一支咧，我之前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佢係可以咧滋潤住對腳，但係佢係吸收嘅嚇，即係你搽完之後咧，佢唔會係黏住個地下或者黏住你對拖鞋嘅。佢另外一個最大嘅 function 咧，就係佢可以幫手咧 KO 腳汗，因為佢可以幫手減少咧腳部嘅細菌，跟住從而咧就 KO 腳汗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就係無論春夏秋冬都啱啦，係嘛？春夏天你就愛佢幫手咧 KO 嗰啲腳汗啊、臭腳咁樣啦。咁但係咧秋冬天咧就可以用到佢滋潤嗰個 function。咁所以呢一個咧一年四季都啱，所以我用完咧佢成日都會喺度出現啦。呢支我自己係一定會回購嘅，因為我腳汗非常之多，咁佢幫我改善到之餘咧，我亦都唔中意黐立立嗰啲 foot cream，咁佢就 perfect 啦，因為佢係吸收得嚟咧，佢唔會黐住我對拖鞋。香水咁咧，之前喺沖繩度買嘅香水咧，我用完一支噶啦，我覺得係好 refreshing 啦，好 nice 嘅，但係咧略嫌就係都幾快散，咁所以變咗咧呢個我就用完就算。我幾中意佢嘅 packaging 嘅，因為帶出街方便。下次去沖繩我會唔會買咧？我有機會都會，因為佢唔係真係雷，咁只不過就係佢個 mist 好似一個霧咁樣，就係佢未必去到 fully 香水嗰種 long lasting 嘅程度咯。但係你噴嗰下咧都係覺得好香啊，好舒服。咁我覺得比較啱 summer time， 因為比較輕盈一啲嗰個感覺。如果係 autumn winter time 嘅話咧，我會 go for Populi 嘅香水嘅。咁但係呢一支咧係我由始到終嘅 favorite， 就係 Chanel No. 5嘅 All Premier 呢一款咧，我係回購咗無限咁多支，我而家都用住一支。我用過咁多香水咧，我最終咧都係 keep 住回購佢。我覺得我揾到我係真愛。如果你冇聞過 Chanel No. 5嘅 All Premier 嘅話咧，我建議你去 counter 度聞下，因為佢係好香啦，佢唔係好濃郁、好女人嗰個味道，都仲係好 friendly 嘅。我覺得春夏秋冬咧都係啱。咁同埋咧 Chanel 嘅香水咧，尤其是佢 No. 5嗰個系列咧，都係比較持久啲啦。所以變咗咧呢一個咧，我自己係非常非常之 enjoy， 咁亦都係一定會回購嘅。仲有3件化妝品咧就講晒啦。先嚟呢一個就係 CanMake 嘅陰影粉，我咧就係 No. 5嘅 colour， 我已經用完啦，亦都回購咗啦。呢一個咧，如果你係化妝新手啦，或者你啱啱想開始搽陰影嘅話咧，我都係建議嘅，因為咧佢係開價品牌，所以佢唔會好實色，你可以慢慢標嘅。咁而05號色咧就大灰，喺我嘅 skin colour 上面咧係 perfectly 做到陰影嘅，所以咧我就已經用完，跟住亦都係買咗新嘅一盒啦。另外呢一個咧我都已經係回購咗㗎啦，就係 CanMake 嘅眉筆，佢就係扁平嘅頭，我覺得咧非常之方便啦，畫幾下咧已經係出到嗰條眉形啦，亦都唔使去批佢啦，扭出嚟就係啦。佢嗰個上色度同埋持色度咧，我覺得都 OK 嘅，以56蚊嚟講咧 no complaint。咁所以咧我用完就買多支新嘅啦。最尾咧就係呢一支泰國 mascara 啦，泰國必買咧都有佢出現嘅。呢一支咧我當時去泰國咧已經係回購嚟㗎啦，我回購咗唔知6支定咩，但係咧我已經差唔多用完啦嚇。呢支俾我整亂咗，佢係直身嘅，suppose 直身就係幼頭㗎啦。咁我覺得放我嘅眼睛嚟講咧，佢比較幼頭咧，我就容易控制啲，冇咁容易整花個妝啦。佢搽幾下咧就已經長啊、翹啊同埋濃密，咁但係佢唔係好誇張嘅。咁但係起碼咧我搽幾下咧就已經見到佢所有嘅功效咧已經出晒嚟啦，我唔使搽10下8下咁樣。咁所以呢一支咧，如果翻泰國嘅話咧，我係會回購嘅。我都差唔多講到斷氣啦，話咁快又同大家分享完畢，唔知今條片有冇嘢燒到你？如果有嘢燒到你嘅話咧，記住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咧，我燒到你啲咩嘅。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